果你啲鹹蛋咧買翻嚟有個袋，有啲黑咁樣嘅鹹蛋咧就比較靚啲嘅，就 OK 啲嘅。咁你洗啊點洗咧？你喺個袋裏邊剝，喺個袋裏邊啊，喺個袋裏邊剝晒啲黑色嘢先至沖咯。喺個袋裏邊剝晒啲黑色嘅嘢，唔好刮到啲指甲咯，因為你啲靚指甲咧就唔係咁整污糟晒啲指甲就唔好啦。慢慢咁樣褪下咧，褪晒嗰啲黑嗰啲灰啊，嗰啲灰嚟嘅嗰啲。咁樣褪啦，褪晒佢之後咧就擺喺度啦。跟住你呢嚿嘢就攣擺落個唔要嘅袋度咁樣啦。跟住咧你揾水沖下佢咯，咁樣揾水沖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就冇晒啲黑灰噶啦。再捽下佢，咁嗰啲黑灰唔使搞到成個洗手盆都係啊嘛，就係咁樣洗咯啲鹹蛋。咁就得噶啦，咁就 OK 啦。